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IFCO 嘅 Daniel 啊，又係一年一度嘅 In-Home Expo 春季博覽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咧就介紹翻我哋嘅主題 Home 同埋 Work， 我哋點樣 harmonizing 佢。OK， 咁我哋分開三個主題，一個就係我哋嘅人體工學椅啦，第二就係我哋嘅升降台同埋 extendable 嘅餐台椅啦。好，我哋介紹翻我哋個 booth 嘅位置先好嘛？第一，我哋而家喺 1CL15，咁喺邊度咧？就係喺公眾入口，就喺嗰邊公眾入口啦。然之後咧，向右望過嚟45度，一望就望到我哋個 booth 噶啦。咁啊，4個大 booth，咁就好。我哋逐樣介紹下，由呢度開始先啦。我哋傳統嘅 Ergo Human 台灣品牌啦，當年係古天樂代言噶啦，咁就仍然都係呢幾件主打嘅。咁而家去到第二代噶啦，咁嚟到逐一介紹 detail 嘅功能啊。咁跟住有 Nippon Novo 啦，電嗰隻啦，呢度一張窄嘅，即係淺啲嘅。咁嗰邊一張座位深啲嘅。咁人哋我哋主打嘅一路呢幾年賣得好好嘅，接得到嘅 ES9，上年都介紹過啦，今年暫時唔介紹住。咁跟住過嚟新產品，我哋賣得好好嘅啦，防貓爪嘅Casper 賣得非常好，有淺色同埋深色兩隻顏色嘅。咁針對女士而設嘅又有多咗呢幾件系列啦，之前咧就係得女神椅啫，今次就有呢張啦 G3 啦，同埋呢張 Flexi Sport 嘅奶油風嘅人體工學椅。咁啊 Flexi Sport 除咗台之外，亦都有呢張同埋呢張而家一體化，類似某個國外品牌嘅，將個頭枕 build in 咗落去，成件事整體化嘅一張嘅人體工學椅。咁呢張就係 Nippon Novo 頭先講過嘅比較深嘅啦。今次咧我哋會送腳踏同埋個涼墊啊，咁就放翻呢幾日嘅優惠嘅客戶嘅。咁就跟住再過嚟啦。呢張我哋一直賣得非常之好嘅 E2，咁而家今次姊妹咧，我哋就 upgrade 咗 E2 Pro， 即係咩咧？同以前分別就係上下升降嘅啫，以前而家多咗個 panel， 可以有1、2、3、4嘅 memory， 係免費提升。咁啊，而家講緊都係1899啫，連埋塊板㗎啦已經。OK， 咁啊呢兩張都耳熟能詳啦，大家都知道係非常之 mobile， 用 wireless 嘅鋰電池控制嘅。大啲同埋細啲嘅 mobile 嘅台，好，跟住再過嚟雙摩打嘅入門版，我哋都係一個熱賣產品啦。雙摩打嘅 E1 Pro 今次仍然都會有，而今次多咗嘅就係呢張，呢幾句賣得非常之好嘅，由 E7 進化到 E7 Pro 嘅一個 E7 Pro 嘅雙摩打37分腳嘅3節管嘅一個產品。咁跟住過嚟呢邊，個大啲 space 嘅，我哋有 E1L。咁就可以又左又右，有唔同嘅 size 任你去調節。而新嘅產品就係呢款啦，見到係特別窄嘅，就適合一啲細小啲嘅環境啊，或者甚至做吧台，可以做到而家呢個1.8米甚至2米咁闊嘅一個吧台。而而家輕車 feel 啊，即係話深胡桃可能慢慢已經過啦，咁就嚟咗個 light walnut 淺胡桃色，配翻個graphite grey 嘅呢個配搭。非常之受歡迎，跟住呢個啦，應該就係暫時香港獨有噶啦。咁我哋呢張叫做 Miko， 咁佢特別係咩咧？平時我哋啲線咧喺下面走嚟走去噶嘛，咁而家呢個呢啲線咧就喺度 build in 咗落去，喺呢度出翻嚟，咁個電掣嘅 outlet 咧就比較 neat 啲啦，成件事。咁而配合翻佢呢個扭掣好得意嘅，可以調節。咁轉上下咁當然亦都有 memory 啦，仲有可以幫你換氣 inhale exhale 嘅一啲嘅得意嘅一啲嘅功能啦。咁另外一個新產品就係 Flexi Sport 嘅，出埋小朋友台啦，咁可以斜板啦，防止駝背啦，寫字畫畫都方便啦。咁但係佢嘅特別之處就係佢最高只能去到905 mm 咁高嘅啫，成人就唔適合噶啦，專係針對小朋友嘅，講緊2000蚊都唔使。OK， 咁嚟緊呢個就係 E7Q， 我哋買咗一段時間，不過大家一直都好少見到佢，因為比較 heavy duty 啦，比較適合啲大啲嘅環境嘅。咁今次我哋又做咗一張馬肚型嘅1.8米闊嘅，可以適合做會議台或者係大餐台。咁啊4摩打設計，咁啊承重力去到200公斤咁多嘅。咁啊高高低低就隨你啦，唔同嘅場景，所以我哋喺屋企啊、會議啊，或者係
作為餐台啊，咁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嗱，首先呢個就係 Casper 深色嘅版本啦。好，過嚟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台區啦。餐台我哋全部都係可以 extendable 嘅，可以加大縮細咁樣。咁而呢個我哋今次新出嚟嘅，做咗一個岩板啞色嘅，因為而家漸漸地啊亮光咧都唔係太多人中意啦，又多啲人問咗瓦面啊，咁做咗呢個 extendable 嘅左右 extend， 又係馬肚型嘅。咁啊，4人台啦，可以放兩邊凳都冇問題，中間就做咗一個中間腳，就唔會俾啲4條柱去限咗嗰個擺凳嗰個情況。好，另一張就係我哋亦都係新產品啦，就做咗個實木嘅淺弧圖腳，咁啊台凳凳都係實木，而個面就係個水晶石啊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就係我哋非常之熱賣啦，由舊年推出嚟熱賣嘅產品就係叫 Luna。咁啊，兩邊長邊嘅開，有別於一般就係淨係短邊開嘅。啊，呢個收細咗都好細嘅，得800乘以600咁細嘅啫。啊，咁因為佢好賣，所以咧我哋 extend 咗一個大嘅版本，就係喺呢邊收埋咗。呢個大嘅版本就1.1乘以700，咁開晒就係1.1乘1.1咁樣。好，最後啦就係我哋嘅傳統產品，其實傳統得都幾新穎嘅，啲客覺得。我哋都賣咗都2、3年嘅呢款，一直都好賣。有兩隻顏色啦，就歐洲灰同埋個楊枝白玉嘅，咁出嚟嘅效果都幾靚嘅，個紋路，就係都係岩板嚟嘅。好，就咁啦。好，再 remind 多次大家，我哋嘅 booth 喺邊度啊？就係1CL15，記住門口喺嗰邊，一入嚟就見到噶啦。OK，thank you，下次見。